今日過嚟同大家介紹一個城裏路邊一梯一伙嘅大平層，總價只需要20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咁我哋依家係騎樓位置，跟住鏡頭過嚟睇一睇三面睇山嘅大平層同埋海景係點樣。我哋依家騎樓望出海個景觀就係山景、海景，嗱呢邊都係山景嚇，三面睇海嘅。再睇翻我哋嘅客餐廳，話你睇呢個客廳幾大嚇。咁餐廳咧坐10個人嘅圍台，綽綽有餘嚇。嗱呢一個咧做咗一個書房，後期住個人多咧都係做翻一個房間。咁依家板房嘅設計咧係做咗3個房間嘅。嗱呢個主人房你睇，哇呢個位置呢個空間呢個景觀喺呢度踎住個廁所啊，睇住個山景舒服晒啊真係。嗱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，主人房瞓覺嘅地方你睇，望到海景山景舒服，真係舒服嚇。呢一個單位咧，佢做咗2個騎樓嘅。嗱，啱先嗰個係一個大騎樓，咁呢邊咧可以用嚟晾衫啊。咁我連住我哋呢個細嘅房間嘅。嗱，呢邊都係望到山景嘅，你睇睇啊，個景觀咧真係無敵嘅，價錢又優惠喎。之前係呢條路上邊個價錢啊，唔會低於4萬嘅。咁依家咧單價2萬都唔使噶。嗱，總價咧200幾萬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嗱，就睇睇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個空間都好大噶嚇。3、4個人喺度煮飯都夠嘅。嗱，如果有興趣嘅係城裏路邊想睇海景、睇山景嘅大平層咧，call我過嚟睇實景。